觀眾朋友，大家好！你哋知唔知離火運其實就好似一個好大嘅氣場咁啦，會令到大家咧好容易受佢嘅影響，變到心浮氣躁啦，或者係空虛嘅。就好似企喺火堆隔離啦，會覺得好暖粒粒喎，但係行到火勢入邊咧就有危險噶啦。所以咧要小心平衡翻自己嘅狀態。想唔受離火嘅一個影響咧，最緊要就係令到自己嘅心啦可以徹底咁樣定落嚟，千祈就唔好咧盲目去跟大隊啦。做任何嘅事咧都盡量要以旁觀者嘅角度去睇，唔好因為周圍嘅一啲嘈雜啦而迷失咗方向。呢個時候咧要好好培養翻自己嘅一個堪睡之氣啦。養腎咧就係其中一個重要嘅方法啦。通過節制慾望嚟保持翻身心嘅平衡，咁先至可以穩住自己嘅能量。呢個階段咧更加要注重修煉內心，令自己嘅內在變得豐富，盡量令自己擁有紮實又無可替代嘅價值，咁樣咧先至可以喺紛繁複雜嘅環境之中啦企穩腳架。記住啦，萬事咧都唔使咁憂心嘅，保持翻平和嘅心態至緊要，唔好俾外界嘅一啲浮躁啦影響到自己。覺得有用咧，記得點讚收藏，分享俾屋企人同埋朋友。我係楊亞智，福生無量天尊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